美孚。我哋呢家喺邊呢？都係行下咯。話是話，點解你覺得呢度係澳門呢？啲磚好似咯，啲設計。我哋依家去茶星人買嘢飲，跟住就去荔枝角公園。冇開，唔係啊嘛？乜都影㗎。晏啲先過嚟。唔係未開，係冇人。係咯。咩嚟㗎？幾特別喎！噴水池。綠帽凳喎係。媽咪覺得過嚟嘅。哇！呢個危險，點危險法呢？你睇下天花板啲灰甩晒落嚟，盞燈有生晒手。哇！嗰啲人行冇地板㗎喎。俾人晾衫。騎樓啊，嗰啲係。露台咯，都叫騎樓。哇！嗰啲騎樓冇地板㗎喎。俾人晾衫。因為行似唔似 Starbucks？等陣先，我頭先以為嗰個係 Starbucks 嚟㗎，係喎，有 Star 呢幾次。但係其實嗰個係非法鋪。神咯！我哋睇下茶星人開門。其實頭先開咗，只不過冇開閘咁解啫嘛。都冇人。我真係開咗，笑死我頭先。我去買個三文魚飯團先。做咩開咗燈㗎？吓？做咩開咗燈？係喎。需唔需要袋？唔使。我收皮咧？啊，係要。好，多謝你。加班時嘅。荔枝角公園。咩佢啊？個網頁咯，係個萬事達廣場㗎。哇，好好味啊！好樣衰啊！好酸啊！得都好飲嘅。哇！佢有嗰啲碎冰喺度咯。沙冰啊！係啩？辣唔辣咧？好味。飛機，我幾時先坐到飛機？好快嘅。睇住啊！睇唔睇到啊？有個人。
哇！啲燈成個貝殼咁嘅，哇！好熱喎，呢張就冇咁熱。就喺度整片落去，喺度跑啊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我可唔可以應你跑啊？唔好啦。媽咪，我哋跟住去邊啊？我哋去食個 lunch。食咩 lunch？ 黃色股。得快各位，呢家已經係1點34分啦。不過嗰間咖啡館咧，哇，2點半閂啊！到咯喎，1點4。咩湯嚟㗎？咩蒜乜，唔記得咗。忌廉湯啩？有蒜蓉味。邊啊？呀，買完出得啦。媽咪頭先好誇張咯，洗個地就整個危險牌，唔係彈到你啦！危險條，但係都唔使話危險係嘛？咁恐怖。豆咩？啊，20蚊加豆咩？你食呢隻蛙菜定係嗰隻娃娃菜？16咯。4蚊啊！翻佢哋5蚊啊！好，我係錄緊。對於呢3個鐘嘅行程，一個字形容晒，就係正。正。好悶啊！影下片。Go。